14條咧，而家就有個 polymer 啦，有個 structure 喺度喎。咁啊，究竟邊個 statement 係正確咧？描述緊佢咧？嗱，首先 A 先佢係一個 polyester，驟眼睇咧似係，因為你真係見到個 ester bond 喺度。但我哋記一記翻其實咩叫做 polyester 先。咁我哋咧而家咧就睇睇，例如話咧下面呢個嘅polyester 啦，咁啊 once again 咧有個 ester linkage 喺度 ester bond 喺度。咁其實個前因係點嚟咧？就係由一個 diol acid 同埋一個 diol 咧去整出嚟嘅，透過 condensation reaction。咁點樣就係個 diol acid 咧就會係甩咗個 OH 啦，然後個 diol 咧就會甩個 H 出嚟咧。其實我哋學過咧，佢咁樣嘅情況之下咧，會合體變咗做水咧，係做緊 condensation 嘅。咁所以咧，而家個 C 咧就會連住個 O 啦 form 咗個 ester bond，即係呢一支 bond。咁但係個得意之處咧，就係呢一啲其實係叫做 condensation polymer 咧，你會見到佢係 difunctional 嘅，即係時咧佢有兩個嘅functional group 喺佢身上嘅。呢兩個 monomer 都會有兩個 functional group 喺身上。即係話咧，陣間我哋駁完咗即係呢度駁起咗之後咧，其實隔離咧呢一 part 咧係可以 further 咧同第二個嘅 diol acid 咧繼續 react 喎。即使咧佢 keep 住咧斬咗嗰個 H 出嚟啦，跟住第二個 diol acid 咧就可以斬個 OH bond 出嚟嘅時候咧 ，OH group 出嚟嘅時候咧，可以繼續駁長佢嘅。即使所以你見到呢度咧係可以繼續延伸落去，但係你反而你見到啱先上面咧，其實係你個 O 駁住之後 methyl group 就完咗啦，就唔能夠繼續駁長佢。即使佢唔係透過 ester linkage 啦，係不斷去延伸出去嘅。咁究竟佢係咩嚟嘅咧？究竟叫咩嚟咧？佢唔係 polyester。其實你見到佢不斷延伸個位咧，係透過咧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你會見到個 C 咧係各自伸隻手出嚟喎，即係呢個 C 伸咗隻手出嚟啦，呢個 C 伸咗隻手出嚟。即使佢前一身咧發生嘅事就應該喺呢兩個 C 嘅中間，就應該係做緊咧呢件事。佢又應該有個 double bond 喺度嘅。其實咧，佢其他位置咧都冇變化過噶啦，就淨係咧佢陣間會將呢個 double bond 咧 partially break 咗佢啦，然後各自各咧會伸隻手出嚟，不斷重複呢個位置。其實呢啲款咧叫做 addition polymer，就係咧如果我哋有一個carbon double bond 咧，佢可以不斷咧係 join repeatedly 喎，將呢個 small molecule join repeatedly 啦。而重點就係 without elimination of small molecule， 就唔同啱先嗰個，因為你做呢個嘅polymerization 嘅時候咧，佢係會甩咗啲 H2O 出嚟嘅，有 elimination of small molecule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可以好清晰咁分得清楚咧兩者嘅分別啦。如果我哋講緊呢個嘅condensation polymerization 嘅話咧，就會甩咗啲細嘅 molecule 啦，例如話水啊或者 HCl 啦。如果我哋會有其他 case 嘅，咁但係上面就其實冇啊，唔會甩咗啲嘢出嚟嘅，純粹係不斷將呢個嘅 monomer 咧係不斷去join together。咁所以咧，而家佢嗰個嘅 B 個 statement 咧就似係問緊呢件事啊，佢嘅 monomer 係咪呢隻啊？其實即係問緊 it can be polymerized from 呢嚿嘢。咁我哋 check 多次啊。而家咧佢係嗱，我哋細心睇啦。佢呢個 carbon 有兩個 methyl group， 咦點唔得意嘅？因為我哋呢個 carbon 係得兩個嘅H 嘅啫嘛，係咪？然後又會駁住個 H， 即使我哋畫翻出嚟先，捉住呢個 carbon 啦，佢駁住兩個 methyl group， 跟住又駁住個 H。咁第二個 carbon 咧就駁住個 C， 有兩個 O， 然後咧係 CH3。咁就唔係因為我哋係要有個carbon double bond 就唔見咗啦，咁所以咧就唔會揀佢。好啦。咁繼續睇落去啦 ，C 就係個 monomer can be decolorized， can decolorize 呢個 acidified 嘅 potassium permanganate。事實上係因為咧，如果我哋有 double bond 嘅時候咧，最尾嘅結果咧就係我哋可以咧係同呢個嘅reagent 咧 react 咧會 form 咗 diol 嘅，即係陣間咧會產生咗啲乜嘢出嚟咧？如果我哋還原翻先，佢唔係做 polymerization 喎，今日咧係加咗呢個嘅reagent 落去嘅話咧，件事就係佢會加水啦，同埋咧會加個 oxygen from 呢個嘅 oxidizing agent 啦。
咁咧最尾結果咧就會得出咧係個 diol 嘅，因為咧呢個 double bond 咧就會打開咗啦，會攝入咗兩個 OH 落去嘅。咁啊情況如下啦，我哋唔好搞亂佢先。最尾嘅結果咧就係呢兩個 C 就會有個 OH group，咁其他嘅位置咧就不變啦。好啦，咁所以咧，我哋陣間咧係會用咗嗰個嘅react 咗嗰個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咧，佢陣間咧會係變咗做 manganese 2 ion 嘅。咁所以佢本身其實係個purple 嘅狀態嘅 permanganate ion MnO4 係 purple，咁變咗做 manganese 2咧就係可以話佢 colourless 啦，或者咧係話佢係 very pale pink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真係可以話佢係 decolorize 咗佢啦，因為真係淺色到睇唔到啦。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揀 C 啦。而至於 D 啱先講咗啦，佢個過程咧就唔係叫做 condensation 啦，係做緊 addition polymerization，咁所以我哋就唔係呢款嘅過程啦。